哇，法官你做得咁靚去飲啊？唔係，去飲自己嘅餐啫咩？自己個餐？你生日過咗好耐噶咯喎？唔係啊，係結婚周年紀念日啦。哦，係喎。今年咧係炳哥發咗達之後嘅第一個結婚周年紀念日。哈，個衰佬，唔知有咩驚喜俾我咧？話時話啦，個衰佬咁晏都未翻，我唔記得係嘛？家姐死啦！家姐死啦！家姐死啦！其實大吉利是咩？家姐生勾奇嘅事，咩事啊？你又是闖禍啊？唔係我啊，係你姐夫我老公。你係我老公，你姐係你老公我姐夫啊！佢出咗咩事啊？佢出咗車禍啊！依家瞓喺醫院生死未卜噃。嚇！喺邊間醫院啊？你快啲帶我去啊！唔係阻住醫生做嘢㗎。醫生，佢而家點啊？你係佢老婆係咪啊？係啊。嗱，經過我哋搶救咧，佢仲處喺昏迷嘅狀態，仲未脫離生命危險，需要24小時觀察。醫生，你一定要幫我救到佢啊！嗱，你放心啦，我哋做醫生嘅盡力咁搶救㗎啦。但係咧，你要做好心理準備噃。炳哥，太太，唔該你哋唔好咁嘈啦，麻煩你哋行翻出啲，如果唔係會阻住我哋做嘢㗎。炳哥，你千祈唔好去閻羅王度買鹹鴨蛋啊！唔係我就變成寡母婆，冇仔冇女，好慘㗎！阿姑啊，你冇咁啦，炳叔佢一定冇事啊，你放心啦。菩薩保佑，炳哥你一定要大步攬過啊！家姐啊，你冇使咁傷心喎。佢出咗事，你應該燒炮仗慶祝至啱噶。細佬啊，你點可以咁講啊？話晒佢都係你姐夫嚟噶嘛！佢以前對你好，就嗌佢聲姐夫。你諗下佢發達之後，佢反轉豬肚就係屎，直頭當你爛柿子啊！我要等佢瓜老襯，所有身家去翻晒你度，咁你咪翻身做主人都家啫。我知個細佬自從發咗達之後對我係衰啲，但係話晒啊，一場夫妻我都唔想佢死㗎。或者咧，佢第日死過翻生之後，會對我好翻咧。哎呀，家姐你有冇聽過啊？品性難移，狗愛吃屎啊！等佢好翻，嗰啲衰男人本性又爆晒出嚟㗎啦。我等咗咁耐，居然等佢從噩夢翻嚟。炳哥，炳哥啊，你唔好有事啊你唔好嚇我啊！哎，新聞啦！新聞啦！新聞啦！太子炳出咗車禍啊！哇，咩事啊？嗱，天上人間冇聽老闆，太子炳不講信用，喺周年紀念日同情夫1蚊雞喺車上搞震，導致咗車禍，撞上咗大樹，司機啊即刻死咗啊！情夫仲失咗蹤添啊！而家太子炳危在旦夕。喂，你發咩噏風啊？嚇！因住我拉你差館啊，告你誹謗罪㗎！我冇吹水喎，係啊，報紙都係咁講㗎喎。唉，真係有咁風流啊，有咁折墮啊，真係。哎呀，你哋又係嘅，新聞紙啲嘢梗係捕風捉影、添油加醋㗎啦。實情係點，人哋當事人先知㗎嘛。追啊！衰佬啊！等我以為佢係因為趕住翻嚟參加我哋個結婚週年紀念日而出嘅車禍，估唔到你個衰佬係因為出去滾！家姐，今日我出去食早餐啊，見到嗰啲報紙雜誌啊，冚唪唥都係唱衰姐夫啊，話佢係現代陳世美，話佢花心大蘿蔔，死過鹹魚臭過蟹，話佢直頭係抬棺材甩褲，失禮死人。以後我哋都唔知邊度有面再出去見人啦，家姐。死佬啦！個死
家姐，今次佢出車禍，一定要黐收佢。衰佬，幾廿歲先話臨老入花叢，將我呢個廿歲後老婆啊都唔理，抵佢死！阿姑啊，可能有阿炳叔消息啊！話知佢死啦！喂，係，我哋即刻過嚟。伯姑，醫院打嚟話炳叔就嚟唔得啦，要你即刻幫佢辦手續啊！嗱，嗰隻陳世美現眼報啦！快啲啦，落去醫院！快啲！家姐，家姐。嗱，病人而家咁危險，要你哋家屬簽名，決定用唔用嗰隻美國特效新藥。哎呀，簽鬼簽馬啦，有個自生自滅算咯。嗱，作為醫生，我一定要講清楚噶啦。用開呢隻新藥咧，個死亡率咧就低啲嘅。如果唔用呢隻新藥咧，叫佢醒翻咯，除非出現奇蹟啦。咁啊，咁我簽啦。我先啱你講清楚，呢啲藥好貴㗎，一日要10萬蚊㗎。一日10萬蚊啊！咁一個月咪成300萬，哇！到時啊，盞搞到傾家蕩產，餐餐舐鹹蛋嘛！哎呀，話晒都夫妻一場，咁我咪盡下人事咯。你當佢係夫妻，佢當你係肥雞啊！你諗下，佢係點樣對你㗎？結婚週年紀念啊，竟然去叫嗰隻1蚊雞！呢啲咁嘅陳世美啊，死不足惜啦！又係噃，我當佢係寶，佢當我係草嘅，難得理佢。伯姑啊，你真係唔理炳叔啊？嗱，我先啱你講明啊，一切後果你哋自己負責㗎。咁啊，你唔好心軟啊，家姐，呢挺正陳世美嚟㗎，你醫翻佢啊，你有排受啊！一於等佢啊，到時啊，聽天由命，一升咗天。咁就順理成章攞翻啲遺產。啱啦。啊，係喎，等佢咧就當我呢個上等沉香係爛柴啦嗱，我都懶得理佢，嗬，我哋走。伯姑啊，你食啲嘢啦，你成日冇食過嘢啦。食龍肉都冇味啦。你真係唔理炳叔啊？佢以前對你都唔係好差啫。你都識講以前啦，以前佢因為冇錢，所以跪地棄豬乸啫。而家佢有錢啦，就水鬼升城隍，食碗面反碗底啦。我懶鬼理佢。都唔係啊，佢有咗錢之後，又冇真係要同你離婚娶二奶，佢個心仲喺你度嘅，只不過係啲男人佢想要面啫。阿姑啊，阿炳哥而家情況點啊？有乜點啊？咪喺個醫院度啊，買定棺材掘定氹，聽死咯！阿姑啊，我知道而家咧出邊一啲謠言對你影響好大㗎，所以我覺得有啲嘢你應該知㗎。咩嘢我應該知㗎？你講啊！係咁嘅，阿炳哥咧出事嗰日咧，的確係喺舞廳度見到嗰個1蚊雞。唔好意思啦，阿敏咧真係過嚟幫我哋好啊！炳哥請呢個陳唐明妓女1蚊雞過嚟，係因為聽講佢同原來個老闆鬧僵咗，而佢咧又有好多客喎，所以咪想叫佢長腳過嚟天上人間幫手咯。阿敏啊，嗱，你都要過嚟嘅話咧，我哋老細一定唔會虧待你㗎。喂，飲杯飲杯飲杯。咁我走先啦。哦，好啊好啊，我送你我送你。但係上咗車之後，佢兩個發生咩事咧？咁我就唔知啦。你講嘅係真嘅？冇花冇假㗎。你知啦，炳哥都係為咗舞廳生意啫，我冇理由企出嚟同佢講好説話㗎。照你咁講法，即係個衰佬唔係因為出去滾而出事㗎。伯姑啊，你快啲去醫院簽名啦！再遲啲嚟唔切㗎啦！咁佢先啦。人呢？哦，係啊，病人啱啱送咗去太平間嗰邊啊。吓？
你哋有冇搞錯㗎？人都未死，你就拉佢太平間，你哋有冇醫德㗎？咁又係你哋話任由我哋處置㗎嘛？咁你又唔願意換新藥，咁佢又嗰頭近啦，費事阻住我哋間病房啦。姑娘啊，我保你哋大啦，你即刻幫我拉佢翻嚟啦，我肯簽字啦，你救佢啦！快啲啦！你睇清楚，如果你睇清楚咧，就喺上邊簽翻個名。哦，我清楚噶啦，我簽名。冇簽得，家姐冇簽得啊！哎呀，咩啊？我揾到證據啦！咩證據啊？佢係啊，呢位就係一蚊雞，即係同阿姐夫啊出車禍嘅時候係同一部車㗎。呢位苦主，佢為咗我哋嘅幸福，你快啲指證呢個衰人啦！冇錯啦，我就係你老公太子炳嘅情人。你就係同嗰個衰佬救上瓦坑有條路嗰個衰賤人。我哋喺埋一齊2個幾月啦。咧呢隻戒指啊，就係嗰晚佢送俾我噶啦。你就想啊，佢出去個相你都收得翻嘅咩？講重點啊！嗰晚咧，佢就約咗我去上觀音山數星星睇日出。點知喺個車上佢就冇聲冇勢，咁個司機一分身咪撞埋棵樹度咯。嗱，睇你咧。咁點解當時你唔在場啊？咁我驚人哋講閒話啊嘛，又驚麻煩，同埋我都唔係得佢一個咋，驚影響唔好啊嘛。呢啲咁嘅賤女人嚟話吓，一腳踏幾條船，你真卑鄙無恥下流賤格嘅，你覺得嬲我老？你鬧夠未啊，死八婆？嚇！你講咩你？你跟住俾面我，你死八婆，你鬧我啊！醫院來過，你嗱聲過去，你當時就跟住你講清楚。嚟俾面我。唉，一日咧就佢福爆咯，俾啲咁嘅惡女人啊蝦咗成大半世，好不容易守得雲開見月圓，點知臨尾一腳又拉咗柴。點解我都幫你唔到啦？你個賤人啊你！你個死人太子俾你話，抵你死㗎！家姐鬧佢就啱，但又冇使咁嬲。人哋小敏啊，都係唔想你蒙在鼓裏。經過我反覆游說先挺身而出嘅啫。喂，你哋究竟簽唔簽名㗎？簽，咪由佢自己啊，去閻羅王度簽到咯。八姑，警察局叫你去處理炳叔出事嘅現場物品啊！唉，處乜鬼嚟？你先處理好呢壇嘢先咯。八姑啊，好似話有一份咩保險合同啊！保險合同？聽講好重要㗎。好重要。我去先。喂，咁你去啦，呢度等我搞掂佢啦。嗱，呢份咧就係事故現場發現嘅保單啦。唔該，受益人係邊個啊？呢度咪係咯。個名咁熟嘅。八姑，你唔係啊嘛？連自己嘅名都唔記得。我真係懵啊！唉，成日俾人叫八姑、包租婆、譚太，佢連自己叫咩名都唔記得。一個衰佬啊，激到我懵晒，連老豆姓乜都唔記得添。八姑執到啦，份保單啊，幾千萬㗎。係噃，睇嚟個衰佬冇疑心喎。如果佢有疑心嘅話，就唔會將呢份保險嘅唯一受益人寫住我啦。睇嚟個衰佬仲係有我心㗎喎。弊，佢而家仲喺醫院半天吊㗎喎，會唔會出事咧？我走先啦，唔該晒。阿文，炳哥咁欣賞你，重金劃你過當，你亂咁講嗰啲大話，搞到人哋夫妻不和，你過意得去咩？你知唔知啊？炳哥而家等緊我老婆簽名救命噶，而家你講呢啲大話，搞到八姑唔敢簽名，阿炳哥可能連命都冇埋噶。阿敏啊，人心肉做啊，你真係咁忍心？你聽我講啦，你不如將個真相講出嚟啦。阿醫生，麻煩你幫我將呢位病人轉去普通病房。轉普通病房要病人家屬簽名嘅喎，嗰度嘅監護條件好差，病人隨時都會冇命嘅喎。我係佢舅仔，我家姐咧就行開咗，我代佢簽名得啦嚇。咁啊，嗱一聲。
喂，阿堅，你想害死你姐夫啊？家姐，我都為你好。貴賓病房1萬銀一日，普通病房1000蚊包。我今日去警局嗰度認兩份保單，睇完份保單先覺得可以，諗住去揾阿小敏啦。咁啱韓師奶就帶佢嚟，原來你家姐，你唔好信佢啊！呢條友滾友嚟㗎。滾？咁你當初揾佢作證？係啊，我教佢講嘅嘢，即係佢講嘅嘢全部都係真㗎，冇花冇假㗎。喂，1蚊雞，冇亂講嘢啊！有咩萬事好商量啊！喂，劉定堅，好咯喎，咩事大家清楚晒啦。你隻1蚊雞嚟啊！有收就好處係嘛？亂爆料。小敏，唔使驚佢啫，你照直講。我咧就同陳憲炳根本冇嘢，嗰晚佢請我食飯，想邀我過檔，咁咁晚送我翻去啫嘛。嗱，同阿韓師奶講嘅一樣。車禍發生之後，我驚有麻煩，咁咪先走咗咯。後來係佢揾到我啊，佢就俾咗呢隻戒指我，叫我過嚟做證，令到你哋放棄救翻太子炳咯。你隻1蚊雞，你再亂講嘢，我掹晒你雞毛啦！家姐，你唔好信佢啊，佢溫我噶。你仲唔認嘅？我唔認你做細佬㗎。我認啦，家姐，我見啲新聞紙橫掂都亂寫，打成隨棍上，揾1蚊雞打龍通。哦，所以咧你就趁我去差館，就冇我個名簽字，送你姐夫去普通病房。你真係想你姐夫死啊？我係你親細佬嚟㗎，我搬咗入你屋企之後，佢直頭當我狗咁啊！仲有啊，呢隻死人嘢發咗達之後啊，佢係點對你個糟糠之妻㗎？啱啦，依家早死早着啦，到時你咪可以翻身咯。你就等我分咗翻身家之後，你做翻你嘅小爺仔生活咁咯喎。哎呀，生我者父母，知我者家姐。你個衰仔，知你點生瓜嚟㗎？如果你唔係我親細佬啊，我真係兜腳屈咗你出門口啊！我家姐有講錯佢咩？佢唔係陳世美咩？佢遲早拋妻棄我呢個溝仔㗎啦！阿堅，你又搞錯咗啦！你姐夫其實佢對我仲有情有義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嗰份保單嘅受益人係我嚟㗎。真嘅？咁佢又唔衰得晒喎。阿堅啊，我哋話晒都係一家人嚟㗎，你唔好咁對你姐夫啦，好嘛？今次係我錯啦。係啦，阿醫生啊，我而家同你簽紙換藥。嗱，你嚟先啦。炳哥，你快啲醒啦！如果你快啲醒得翻，我短到幾年命都制啊！八姑，炳叔醒啦！炳哥，炳哥，炳哥！哎呀，你真係醒翻啦！哎呀，老天爺保佑，老天爺保佑啊！真係。呢度邊度嚟㗎？點解我喺呢度㗎？你唔知啊？哎呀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出咗車禍啊！你嚇死我哋啊！咁即係我今回未死過翻生？係啊，炳哥，今次你真係還得神落啦。不過咧，我又要多謝你呢個車禍喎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知道啊，我喺你心目中係咁重要嘅。唉，你啲傻嘅，我哋話晒咁多年夫妻啊嘛，我唔重要，你係重要邊個得㗎？你識得咁諗就好啦。炳哥啊，其實錢唔係重要㗎嗬，最緊要係真情啫嘛，係咪啊？咁啊係啊！唉，以前我又係衰啲嘅。嗱，我未識你之前咧，我自己係成個隔年通勝都冇鬼用嘅。識咗你之後，我諗住就威啲嘅啦。點知啊，你係大慣，翻到屋企我係細晒。唉，成日睇你面口做人，咁我條氣咪挫住咯。無意中我有咗錢喎。咁我咪要威翻俾你睇下，專登咧喺你面前帶住你，仲處處糟質下你咁，咁啊都係我唔啱嘅。不過總之你放心，你以前係我老婆，
依家又係我老婆，將來都係我老婆，得未啊？炳哥，唉，得啦，唔好喊啦。唔通真係阿崩養貓轉死性？喂，你唔出聲，冇人話你啞噶。阿伯，既然我今次大難不死，我就要同你補辦翻一次啦，熱熱鬧鬧、體體面面嘅結婚周年紀念。好啊好啊，咁我哋喺愛群大廈嗰度搞翻個派對，請啲廣州名流嚟賀下我哋好唔好啊？愛群啊，家姐，你謀得咁深遠，你啲叫做好了傷疤就忘了痛，你做慣乞衣都冇怕凍啊！收屍啊！